Hello， 阿晶啊，你唔使趌出去嘅其實。哇！各位春風滿面喎，今次去完邊度玩啊？去咗邊？哦，我哋去咗日本翻嚟咯。係啊，平安無事，大家唔使擔心。妹姐咧都買幾個篋啊，今次咧除咗佢自己嘅幾個篋之外，連我啲篋都塞爆埋，唉！你仲好講，本身我可以再買多啲㗎，點知咧成日同佢出團咧，行一陣就話攰啊！大家都記得上次佢巴黎勁買嘢啦，一路買嘢咧就飯都冇食到啦。跟住第二日咧，我起身啦，稍為屈低少少咧，痛我膝頭哥，唉！今次慘啊慘啊！我真係買好多翻嚟啊！我初時以為你老啦，真係點知原來講中咗，膝頭哥開始冤痛到勞損啊！唉，我聽講阿妹姐送咗個好貼心嘅禮物俾你噃。係啊，點解咁樣咧？原來佢驚咧我唔拍嘢咧，咁佢又冇嘢拍啦。於是咧鬼鬼祟祟咧喺褲袋度攞咗入嘢出嚟，原來係 Movie 嘅 UC2 加鈣雙效咀嚼丸，上面仲有張紙嘅，寫住阿晶爺新出嘅係咩異型咩啊？整你異型膠原蛋白。咁樣喎，咪係咯，我咁識做，你知唔知佢俾咩反應我啊？佢話咩異型膠原蛋白啊？我咁靚仔，使食呢啲嘅咩？咁人哋當年細個啊嘛，唔識嘢啊嘛，啊後尾講開先知啦，原來咧係關節嘅supplement嚟嘅。但係我當年咧係真係有食開嗰啲葡萄胺嘅喎。不過嗰啲葡萄胺咧，第一就要食2至4粒啦，跟住又大粒啦。有時忙起上嚟咧，真係唔記得，唔係講笑。所以我咪好細心咁咯，買呢個俾你咯。因為呢一隻咧食1粒就得，仲要唔使吞喎，放入口就溶，食到老啊都唔怕近親啦。講咩話你？你講多次。你咁後生食咩都唔會近親啦。我大概食咗1個月到啦，已經 feel 到全身唔同晒。我之前咧你記得㗎啦，係咁樣踎少少已經錫痛我啦嘛，而家係哇！係突然間哇冇人知啊！好犀利啊！你成個人靈活晒啊！估唔到呢隻嘢真係掂喎，而且咧食咗一陣之後咧 feel 到啊關節咧的確係冇咁唔舒服嘅。況且一日1粒已經有咁嘅效果，你仲想點樣？咁同你之前食嘅有咩唔同先？呢個真係唔同喎，因為佢補充嘅咧係 UC2 第2型膠原蛋白，科研證實咧係比葡萄糖胺再加軟骨素係有效2倍嘅，而且咧可以促進咧軟骨嘅修復同埋再生。咁就唔驚乜嘢啊？係同你行街行到自己啲軟骨蝕晒啦，係咪先？喂，話時話你嗰次咧上纜車咧，你咪表演過正爺神功嘅。我啲基本版啦，而家係升級，整個 upgrade 版嚟啊！我仲應用到喺唔同嘅衝突上面咧，都能夠係靈活自如，咁先犀利嘛！好犀利啊！好彩我送呢盒嘢俾你咋。咁你係唔好認咧，其實我知你攏嘢㗎。你本身咧係膝頭哥脹痛，嗰次啊望住個樓梯見住你運路走嘅，仲唔係你膝頭哥痛想揾supplement，根本揾我做白老鼠。好嘢一齊分享啫。其實咧你咁嘴刁都冇投訴，證明呢隻嘢 work 啦。我食完之後啊，覺得隻腳輕晒啊。哦，你又食好多咩？就嚟食完1樽啦，食完之後咧覺得個減痛效果特別明顯喎。行樓梯啫嘛，easy啦，我喺上面 catwalk 都仲得啊。所以如果試過葡萄胺覺得冇乜效嘅朋友，真係可以試下呢一隻，因為佢上面都有講㗎，比起用葡萄胺再加軟骨素嘅功效咧係強2倍。咁佢咁寫梗係信佢啦，唔通信我咩？同埋佢係咀嚼丸啊，帶去邊度都咁方便啦。就咁一日1粒，唔使怕吞藥丸啊嘛。記住啊，佢係第2型膠原蛋白，唔係異型啊。你試下，你試下。旅行想去邊就去邊。旅行幾耐都得。拜拜。